係唔會打死你？好叻嘅呢個功夫好嘅。踢就俾人踢㗎啦，你踢佢咯。你要識停。Ada 你要識停。黐埋佢度，你褪後佢咪踢你咯，黐埋喺度，唔使驚佢，你踢到佢 OK 㗎，黐埋。你唔好走，一走俾佢踢㗎啦。攬住佢，係攬住佢，係。係啦，咁咪踢你唔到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咪有方法咯，你踢到佢嘅，唔好成日繼續再踢，黐埋。黐埋佢，一定要黐埋佢，係啦。哥哥腳長啊，你一褪後就踢到你。叔腳長。係啊，所以踢黐埋，佢就踢你，佢最多個膝頭哥揞你嘅啫。哥哥個膝頭哥揞你咧，佢怕。哦，分開。警告佢啊，我個膝頭哥揞你。或者呢個阿叔個膝頭哥，你警告佢。踢佢再踢兩腳。係啊，係啦。你太側啊個身仲有，唔緊要，慢慢來。三腳啦，你年輕力壯啊，小紅妹，再踢。唔好走啊，攬住佢。係啦。哦，拉屎一個。唔好估啦，呢下估啦。我推你褪後嚇，繼續啊！你攬住咪得啦。攬住唔得。係。好。